我去方便下先。方便啫咩意思啊？仲石屎喎，方便即係上廁所。方便即係上廁所。咁上次你話等我方便下先請我食飯，方便即係上廁所，點解又要等我上廁所先請我食飯咧？香啲㗎？咁你依家方唔方便啊？你方便嚟我度啦。方便即係上廁所，點解我上廁所要去你度咧？咁你方便再等我啦。點解一定要上廁所先揾你咧？我意思係等你方便，我再請你食飯啊。唉，我都唔臭米氣嘅，我唔食飯。肯食麵啦。咩麵啊？方便麵。方便即係上廁所，呢個係方便麵嚟嘅喎。喂，我去食屎啊，都唔係食屎喎。